嗱，而家我哋咧就呢一個嚇，我哋出咗呢一個叫做咩啊？燒烤架啦，我叫做嚇。咁點樣燒烤架法？嚟呢一個我哋咧除咗落嚟之後咧，咁你就見到一支白晶柱，同埋咧有一支粉晶柱嚇。色隨尊便，中意買邊隻色啊？嚟，我哋呢度咧攞咗落嚟之後，呢條晶柱嚇就笠落去啲手串。咁咧大概咧，我呢啲手串大概去到10條左右啦嚇。咁啊，然之後點樣咧？我哋就點着個鼠尾草啦。咁咧我就輕輕咁樣點一點佢咯，咁啊有啲煙出嚟係咪？見唔見到？咁啊然之後咧我哋就擺喺度啦。咁咧平時用嗰啲盒啊，鼠尾草啲盒就掹一條出嚟擺入去。咁呢一個大家都可以啊，因為我懶，所以咧如果你哋咧係真係覺得想成條入唔使理佢咧，就掹一條出嚟燒着咗，然之後擺落去。咁咧呢個架有咩好處咧？嗱，你呢啲掛喺度嚇。佢可以360度煙熏佢，就唔使啲盒咁樣咧。嗱，啲盒咧就要好似手串咁樣擺喺度，正面佢又要反過嚟嚇，過1分鐘又要反。咁呢啲就唔需要啦嚇。咁呢啲咧就可以點啊？擺喺度啦，啲煙由佢自己咁樣打圈走啊。咁咧呢個熄，至於呢個鼠尾草點樣熄咗佢咧？即係啲火、啲煙啊，點樣令到佢唔要唔要熄咧？其實就唔使咯，就隨意等佢自己熄滅，即係安詳咁樣熄滅啦。等佢嚇。咁咧嗱，可以自己掹一條，即係假設咁樣，入邊呢度有一條仔啦嚇，咁我就唔掹佢啦。即係譬如咁樣，你哋可以燒着一條先。燒着嗱呢一條就好燒啲啦，係咪？然之後就擺佢落去，就俾佢自然咁樣分上嚟啦，係嚇。咁啊唔使理佢啦，就自然啦。咁我哋喺呢個大個空間入邊咧，因為我哋係天台大空間，咁佢個煙咧就相對比較容易啲熄啊。因為點解咧？係因為呢個空間咧係你見到差唔多熄㗎啦，其實都呢一個。咁啊點解咧？就因為咧我哋呢個空間係好清新啦嚇。咁啊佢唔需要話好即係點樣去潔淨啦咁樣。所以咧你哋就睇下空間，然之後就俾佢自己熄咯咁樣啦嚇。你見唔見到？如果係嗰條咧就會好少少咧，你哋可以試下掹出嚟，就咁樣擺落去。嗱，咁呢一個就馬魯碗嚇，馬魯碗嚟嘅。因為買貝殼咧，同埋買馬魯碗嘅價錢差唔多，咁啊，所以咧我哋就選擇成一個比較襟用嘅。但都係嗰句啦，呢度有一條9毛，送妹妹9毛一條嚇，買馬魯碗嚇。咁好啦，然之後呢個成 set 嘢就係咁啦。嗱，呢一個架咧，嗰個靈感係嚟自我啲客人啊，咁我哋特登訂做呢一個架出嚟嚇，就呢個靈感就嚟自我一個客咧咁樣。所以就而家就呢一 set 架，應該我哋係全港首創嘅嚇。咁咧，咁同大家分享完啦，咁啊希望大家都有用啦，咁樣嚇。好啦，再見。